我覺得係華人社會中意將啲人 conform 到即係一個 shape 咁樣咧，即係覺得你一定要成功或者你一定要做啲乜嘢，一定要去 match 住一個 standard 先可以做一樣嘢。其實屌真係 who cares 啊！即係屌你都25、26、27、28歲，屌即係老實講，每個人自己嘅 life， 我中意點過點過。我都係啲人好似一定你做一樣嘢，你唱歌就一定要唱得屌你唱得勁好啦，你彈琴一定要彈得勁好。屌其實呢啲人冇乜 life， 我哋覺得，同埋即係你都有自己想 achieve 嘅嘢嘛。即係你出去食嘢，你出去飲杯咖啡，屌你又冇你又冇嗰啲全世界沖咖啡大賽冠軍，屌20歲人飲杯咖啡就學人話飲咖啡咁樣，屌即係垃圾，我都可以咁呢啲咁嘅 comment 啦，係咪先？煮嘢食煎隻蛋又冇茶記嗰啲蛋咁好食，屌你20幾歲人都唔識煎蛋，垃圾嚟嘅，亂咁煎隻蛋都話就話自己識煮嘢。有時候我哋做啲嘢，我覺得可以係 for 樂趣嘅啫，即係 for leisure 嘅啫。係啊，我真係覺得我去做 gym， 我又驚俾人笑我舉得唔夠重；我去踢波又驚俾隔籬嗰個笑我踢得唔夠叻；我影相又驚隔籬嗰個笑我影得唔夠靚。喂，咁其實我咁樣我生活好唔開心噶。大家好，歡迎翻嚟33.3 Podcast， 我係八波，我係 Apple， 我係 Bobby。我哋啱啱開咪之前，我哋傾 Eurovision 傾到如火如荼，我哋就心諗不如直接就喺呢度都傾埋啦，即係唔好嘥咗佢。激烈嘅討論咯，可以講真。Bobby 啱咧，其實我哋就問緊呢個 Eurovision， 即係投票，我覺得係幾得意嘅。不如講下 Eurovision 係咩先？可能未必有人知道，或者中文可能英文未必知呢個 Eurovision 係咩。OK， 咁我Apple 你講，你講我講啊，你講啊，你補充啦，我未必講得咁好。Eurovision 就係一個歐洲嘅 song contest 啊 ，basically。咁每年咧就會有唔同歐洲嘅國家 ，including Australia 同埋 Israel 啦，就參加呢個 song contest。咁如果你過到一個門檻啦，一過咗 initial 嗰個篩選之後咧，就可以上呢個 song contest。每一個國家就一隊。我唔知係 band 或者一個音樂人去上台，歌手上台唱咁咯。跟住咁呢個就係琴日發生啦，17th of May 咁樣。跟住basically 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幾大嘅 event， 即係我知啦。例如 Sweden 嗰啲啦，係咩90%人都會上網睇呢個 event live 咁樣，所以一個喺歐洲係幾大嘅 event 嚟啦呢個。跟住。我有冇嘢漏講啊？八波，都 OK 啊，講下幾多隊啊？即係依家可能講埋佢點樣攞分咁樣咯，或者係佢係咪有26係 qualified 嘅，跟住佢有啲係 non-qualified。係啊，我諗我哋就係睇咗即係 finals night 就係嗰26隊，因為我哋應該冇睇 semi final 嗰啲咯。佢有啲特別啲嘅咧，就係如果你 Eurovision， 好似你主要嘅 funder， 例如好似英國啊、Germany 嗰啲咧，就會自動 qualify 嘅，即係佢其實唔使玩第一 round， qualify 嗰 round 啦，自動。同埋係啊，同埋我哋啱啱琴日嗰個咧就喺 Switzerland 搞，就喺巴塞度搞嘅。咁 Switzerland 都係自動 qualify 嘅 ，basically 就有差唔多5個國家啦，係自動 qualify 到嘅，係啊。咁佢點樣決定喺邊個國家度搞？佢就係比較得意嘅位咧，就係你呢一年贏咗，下年就會去嗰個國家搞。例如今年啦，係啊，呢個今年我哋就係 Austria 贏咗嘅，所以我哋下年咧就會喺 Austria 搞。我覺得比較得意咧，係有一年即係Russia invade Ukraine 嘅時候啦，Ukraine 其實係贏咗 competition 嘅，跟住我 friend 話好期待喺 Ukraine 度搞，但係當然佢哋都搞唔到，即係佢打仗，最後尾就變咗喺英國搞咯，因為英國第2名嗰時。哦，OK，所以其實我唔知，即係你都聽到呢個其實有少少路有跡可尋咧，就係一個幾 political 嘅 event 嚟咯，即係嗰年Ukraine 打仗，所以當然歐洲國家絕大部分都會支持 Ukraine 啦，所以佢就好自然會贏。所以呢個即係例如一個比較特別嘅例子就係 Brexit 嗰年啦，UK 係 basically 係只有0分啦。所以佢係冇人覺得 UK 係唱得好，純粹係一個 political 嘅 choice。所以 that's why 有啲人係好憎，或者有啲人好中意呢個 game， 就係一嚟佢好多 beef 啊，即係你可以睇到大家嘅 geopolitical 嘅取向係乜嘢啊。二嚟係佢就係因為咁 political 咯，所以有啲人就好憎，佢根本就唔係一個 song contest 嘅感覺。你哋啱啱講到 Brexit 嗰年冇人投票俾英國，但係今年都冇人投票俾英國。係嘛？係啊。點解啊？係啊。你咁我哋分開有2個 voting system， 我哋不如講埋嗰2個 system 先。哦，OK。好。
咁嗰兩個 system 就係 public 同埋 jury 啦。public vote 就好簡單，即係大家上網。其實我就覺得係一個 skewed 嘅 system 啦，老實講。因為 public vote 咧，你就係 basically 上網，跟住就話我要投俾邊個。咁每一票咧就要 cost， 我琴日睇咗就係每一票 cost 0.45歐嘅，即係大約3到4蚊，你先可以投一票。每人最多可以投20票。係啊，所以咧，如果你俾得起9歐啦，如果你想俾9歐啦，你就有20票咯。所以 which 係一個極度 skewed 嘅 system 咯，一嚟噶。咁呢個就係 public voting 嚟。咁之後即係 public vote， 我諗就比較簡單啦，就係你最後尾邊一個國家攞到最多票嘅，咁你就即係有最多分咁樣。咁第二個 system 就係有個 jury vote 嘅。咁每一個國家就有自己嘅陪審團啊，評審啦，專業評審。係啊。專業評審咁就係我聽人哋講係幾 random 嘅，即係例如 France 嗰個有啲咩 Miss France 啊，跟住有啲咩唔係專業評審，係唔係啊？ random 評審，即係有少少 random。係係，Ministry of Culture 啊嗰啲人咧就係喺入邊，跟住 jury 都會有分可以俾到國家咁。咁點解你會覺得今年啲 public vote 冇人投俾英國？我要唔要講下個 background？我都可以講下個 background 咧，就係 public vote 今年最 popular 嘅咧就係 Israel 啦。咁我係幾強烈意見係我覺得係好白痴噶呢件事，因為 generally 即係佢唔單止即係聽落去好似好小事啊，但係好多國家第一名都會投俾 Israel 咯。但係 Israel 一嚟首歌佢唔係特別好啦，即係我已經唔記得咗佢首歌係點樣啦。二嚟Israel 本身就係一個。即係如果你係一個 political voting 嘅話啦 ，Israel 本身就唔係一個即係一個加害者嘅角色啊嘛，係咯，所以我就覺得呢件事唔撚係啊，咁即係佢係甚至係 Russia 咁嘅角色啦。老實講係對於巴勒斯坦，所以我就覺得呢件事係唔 make sense， 佢可以 public voting 咁多最多票嗰個國家。係啊，跟住第二個我覺得少少傷心咧，就係英國就出咗3個，即係其實 generally 嗰啲歌手係比較年輕，即係比較我諗係你可以話比較少人知嘅，因為 let's say 英國屌你無啦出咗 Ed Sheeran 上嚟，咁你肯定贏嘅，老實講，所以佢通常都會揀啲即係細啲新啲嘅 band 入去比賽。咁英國今年揀嘅 band 咧就有3個女仔，你講我唔知啊，19到25歲到噶啦，跟住佢就係我覺得首歌其實幾好聽嘅。但係最後尾 public voting 咧就0分咯，咁佢就代表26個國家冇一個國家係投咗俾英國咯。但係所以我覺得係即係佢話冇都勁慘咯，冇投俾英國，但係佢哋唔係0票噶嘛，我 assume 佢點樣先可以拎到1分啊？用 jury vote 嗰度拎噶咯，英國所有分都係用專業評審嗰度拎。唔係，即係我意思係 public vote 即係0分。因為可能睇其他國家，可能 Germany 咁樣、public 就有74分，咁點樣先可以拎到1分咁樣？佢每個國家就 tally up 你所有嗰個國家入邊嘅 vote 咯，最多票嗰個國家就12分，然後就10分，然後好似8、7、6、5、4、3咁樣跌落去。即係佢有啲似 reflect 你有幾多票嘅，佢係一個計分 system。係咯，佢唔係即係嗰啲比例代表制嘅，佢係好似賽車咁樣咧，你攞第一名就有10分，第二名就8分，你中間爭幾多時間係唔關事嘅咯。明了。係啊，所以我就覺得好慘。我其實有另外一啲我都覺得好慘嘅，咩好似 Iceland 唔係 Iceland 係咪0分咧？都係我唔記得咗。丹麥係咯，總之有啲歌係啊，咁即係有啲歌咧係我都幾中意嘅，但係都0分啦。係啊，再加埋我覺得嗰個 pressure 咧係即係屌 Switzerland 0分，其實已經好奇怪啊，因為佢係搞啊嘛，即係佢就會即係成個 event 佢哋就搞到好 dramatic 咁啦，即係佢嗰啲分咧係一個一個即係 zoom in 落去嗰個歌手即係佢有個 boost 咁樣，就 zoom in 落去嘅歌手度啦，跟住就喺度即係營造啲 suspense 咁樣啦，跟住歌手就會希望可以攞到分啦，跟住就公布0分咁樣，咁你可以 imagine 成班即係19、20、21歲嗰啲人就話0分，跟住佢就會即係當場好極度 shock 咁樣。竟然係0分啊 public voting， 所以我覺得呢件事係幾 tough 噶，如果你係0分嘅話，所以再加埋佢首歌其實完全冇問題。係啊，我老實覺得我 Israel 首歌係差過英國啦，我覺得，所以我就覺得都係一個幾 harsh 嘅 competition 咯，係啊。但係你覺得有咁多國家係0分或者咁低分，係咪因為 Israel 即係啲人喺度造假投票俾自己，所以先會咁樣？
我覺得你就算造假咧，你都就係造假到一個 placement 就係令到佢第一，但係英國要基本上有一個12變到13先至有，即係雖然英國就算佢攞0分，就算 Israel 造假咧，佢都純粹俾人褪咗一位啫嘛。所以其實英國就算唔攞0分，其實就算冇 Israel 都，我諗佢都係得3分、4分、5分嘅。我諗係因為你就係褪咗一位啫嘛，佢造假都好。OK， 所以同埋我上 Reddit 有睇過啦，啲人就係話，即係 Reddit 其實好多人都唔明點解 Israel 會係 public voting， 即係最多國家投俾佢最多嘅票，即係最支持佢咁樣啦。跟住我覺得都 OK make sense 嘅，就係因為26個國家啊嘛，你支持 Israel 嘅國家就會投 Israel， 但係你唔支持嘅Israel 國家，你仲有其餘嗰25、24個國家可以揀啦，即係你唔可以投翻俾自己嘅，所以你有24個國家可以揀。係啊，即係你等於 let's say 你全部 divided by 24，但係 Israel 就攞咗1 out of 1嘅話，咁因為歐洲本身係呢一件事都幾 split 嘅，即係你講6成嘅人係支持巴勒斯坦，4成嘅人支持 Israel 咁，你當差唔多係咁樣。Okay. 所以咁你4成嘅票你就攞晒啦，跟住6成嘅票就 divide by 24，所以我覺得呢個analysis 呢個分析都 make sense 嘅，我覺得即係就令到個結果係咁啊。啲人覺得佢哋唔係造假或者買假嘅電話卡嘅，係真係啲人支持佢呢個立場，所以投票俾佢，係嘛？我覺得一定有好多人係支持佢呢個立場啦，係啊。同埋我諗，因為個賽制咧，令到當一個國家嘅意見係越分裂或者越極端咧，其實嗰個國家係好有利嘅，因為譬如以色列係好極端嘅嘛，即係一係好中意佢，一係好唔中意嘅。你中意佢嘅，你就投票，咁佢就要升到第一。你唔中意佢嘅話，你冇得抗衡佢將以色列投去第一呢一樣嘢嘅。佢唔係2揀1咁樣，因為或者係有巴勒斯坦喺度嘅話，巴勒斯坦就應該會贏咯。我諗或者佢兩個一係第一，一係第二咁樣咯。即係我諗未必肯定邊個贏，但係其他國家係完全冇得同即係啲極端嘅國家去鬥嘅咧。因為就算我唔中意以色列都好，咁我唯一就係投意大利、投希臘、投 France 咁樣其實反而你令到你贏到以色列嘅機會更加低咯。即係你話佢有冇太空票嘅，我覺得點都會有呢個成分。但係我覺得賽制係基本上你越極端嘅，你贏嘅機會係高好多噶啦。因為冇人可以即係你冇抗衡嘅，即係譬如你51% 票以色列對49% 嘅 Austria， 其實以色列即係會贏晒噶嘛，即係佢會攞得最高分咯最尾。同埋我想講一樣嘢咧，就係我唔知點解澳洲都會喺入邊咯，好似係 Commonwealth， 我唔知係咪喎？係咪因為白人夠多？吓唔係啦 ，Commonwealth 咁唔係尤其跟住加拿大咁都係 Commonwealth。唔係因為澳洲如果唔喺入邊玩嘅話，佢就只可以同 New Zealand 一齊玩咯，咁得兩個國家。但 New Zealand 唔喺入邊嘅，唔喺入邊啊，唔係，所以佢哋就寧願加入呢個 Eurozone 入邊咯。咁 Israel 都喺入邊啦，我都有問過，我琴日就同一個 geopolitics， 即係我度做 geopolitics 嘅人一齊睇嘅，跟住我就問佢點解 Israel 喺入邊咧？佢話 Israel 咧，即係嗰一個 region 入邊冇人中意 Israel 咯，所以佢同唔到任何人玩咯，所以佢要 join 翻 Europe 嘅 competition。OK， 係啊，所以我都覺得係唔，但係其他地方有呢啲比賽嘅，其實我以為得歐洲有 Eurovision 嘅，我好似冇話，可唔可以有冇 Africa Vision 嘅？可能有嘅，其實我哋唔知個，可能係。但係如果其他國家唔中意嘅，就掟去歐洲都貼近時事啊，都係類似咁樣發生呢個世界。係。我想知澳洲有冇贏過咯？即係如果贏嘅話，就會喺嗰度 host。我啱啱 check 過咧，原來澳洲贏嘅係唔會 host 數噶啦，即係澳洲係有啲卡咁樣。係啊，你純粹有得玩嘅咋？係，喂，有得玩都開心啦。失望。你諗下咧，你諗下，如果澳洲贏咗咧，嗰啲logistic 好難搞。即係我諗睇 Eurovision 好多都係歐洲人，要全部人飛過去澳洲度睇咧，應該個 event 比較難搞得起。我覺得 Sweden 嗰首歌幾好啦，但係今日即係其中一個 Eurovision 嘅 highlight， 其實就係聽 BBC 個 commentary， 因為嗰個好直嘅，好撚 witty， 係好直好 witty 啊，好搞笑啦。跟住其中一個即係大家都唔明啊，但係其中一個佢搞笑嘅 point 咧，就係佢即係佢 comment， 我唔知大家會唔會有機會啊？如果你上 YouTube 就可以聽下，例如 France 今年首歌嘅 MV 咁樣啦，或者佢哋 live performance。跟住佢話有一個 scene 咧，好似你有一個 explosive 嘅 digestive system 咯，which is very true 啦。即係佢仲要喺人哋 perform 之前講啦，搞到佢完全唔可以認真咁聽嗰首歌咯。係啊，總之係幾搞笑。同埋另外一個位就係即係好似話咩 Sweden， 即係 Sweden 通常首歌幾好嘅，但係就話
Sweden 未必會想搞啦，因為唔知佢係咩3-4年就贏一次咁樣，所以佢哋贏嘅 rate 係幾高咯，好似。哦，真係搞得太多，因為係啊，搞得太多。佢哋贏過7次喎，原來。係啊，真係幾，佢哋2-3年先贏咗一次，所以佢哋應該未必會再想搞多次咯。有趣，係幾，我都係幾得意嘅，間唔中有啲歌幾搞笑咯，即係。咁我想問佢呢啲歌係，即係嗰啲歌手係本身係歌手，定係即係點樣先可以參加到，即係代表個國家去參加呢個 Eurovision？咁我唔知喎，呢個我唔知選拔地好似國家唔揀嘅，我唔知會唔會可能每個國家 Eurovision 有個 body 就係揀一個表演嘅，所以因為每次好似佢有得揭曉，譬如 OK 今次英國就係呢個咧，然後一影佢嗰個 live reaction 就係佢俾人揀咗 Eurovision，好開心啊，終於有得代表英國 Eurovision， 所以應該係有人要起碼要揀佢嘅咯。同埋我諗好似 Apple 話齋，佢唔可以揀啲好出位嗰啲，所以你都未必知自己究竟入唔入到個門檻。佢可能真係有人揾你去 Eurovision， 可能真係好即係 out of the blue 嘅 experience， 喺無啦可能收到電話，喂，你揀咗入 Eurovision 咁樣，多謝啊多謝，一係都入親去嗰啲你都未必識㗎咯，其實。唔係，同埋有一個 fun fact 咧，就係有一年 Switzerland 咧，即係今年 Switzerland 係上一次贏，唔知係咪25年前咁啊，類似。跟住25年前咧，佢係請咗 Celine Dion 嚟比賽，我覺得好撚搞笑。但係嗰陣佢25年前都紅㗎喎，但係唔係咩？完全係完全係俾錢嚟請佢比賽，即係 Celine Dion 係 Canadian 啦，應該係佢係完全同 Switzerland 係冇關係，純粹係課金贏咗 Eurovision 啦。咁佢冇，所以都係幾搞笑。即係佢贏咗嘅 Celine Dion， 佢贏咗，所以今年其實有啲 rumor 話咧，1988佢會唔會喺呢個係啊，得幾搞笑咧？點解 Celine Dion 同 Switzerland 係完全唔關事？但係其實好唔公平咯，對於佢本身即係啲嗰個國民，即係嗰個國家嘅音樂人，即係你無啦啦空降一個外國人走嚟代表你比賽。但係都係一個即係 soft power 咯，我覺得即係你贏到個音樂比賽，即係用你嗰個國家好似音樂，話你 cultivate 到啲音樂出嚟咁樣，跟住你又即係可以 show 俾大家睇，你個國家好靚啊，你個 stadium 幾靚啊咁樣，即係 soft power， 即係好似啲國家點會搞 Olympic 咁樣咯。kind of 都係。所以我自己覺得幾搞笑咯，佢哋可以做咁俾錢俾個 Canadian， 跟住就贏撚，即係屌你即使今日掉個 Celine Dion 出嚟嘅話，我都其他國家冇得鬥啦，老實講。所以咪仲有其他國家係預咗攞 second string 嘅佢嗰啲 artist 出嚟噶嘛？你話攞晒最威嗰個，咁都有一套。我攞啲 U19嘅出嚟踢，然後你搵個美斯 C 朗出嚟俾錢佢嚟踢，仲係課金叫佢嚟踢。係咯，係啊，然後 C 朗美斯一定話佢冇收錢嘅，純粹因為我同呢個國家總統好 friend，所以幫佢踢場波嘅啫。黐線，但係件事都幾瑞士咯，我覺得，即係攞錢掟人咁樣，乜都冇，係啊 ，We have nothing except money， 錢最多，係啊，幾搞笑，所以幾，我係覺得幾得，即係幾 dramatic 咯呢件事，我覺得係一個 dramatic 嘅比賽咯，我覺得，跟住聽講八波，你有個 topic 想討論下喎。我哋應該都知咩係守天使嘅。我諗介紹下，係咯，我諗即係介紹就係佢幫一啲即係一啲女性啦，我諗主要係幫一啲殘障嘅人，而嗰啲殘障咁多數應該係男性啊，因為冇咩即係女性會揾呢啲服務，即係或者揾都未必會揾一個女性做啲服務，就係幫佢解決性需要。咁喺台灣好似都幾興嘅，咁嗰啲守天使就係即係義工嚟嘅，然後嗰啲殘障人士可能就要排期，咁然後話咁6個月後咧，咁我就有個守天使就可以幫我解決呢個性需要啦，咁樣。咁呢排台灣都傾得幾 hit， 我唔知你哋對呢件事有咩意見先？我覺得好奇怪咯，成個 concept。點解啊？即係首先你要排期呢一樣嘢，已經係唔係幾 make sense，因為佢呢個 needs 唔係一個好似做手術嚟排期咁樣，即係呢個 needs 係人 constantly 都會有嘅一樣嘢啊嘛，係嘛？咁所以佢咪需要人哋幫佢 fulfill 咯？所以佢需要佢可以俾錢一啲可能 sex worker 幫佢做呢樣嘢。如果冇錢咧，嗰個人假設
我都唔知喎。但其實我同意個 concept 係幾，我同意個 concept 係奇怪，但係我唔知點解諗咗一場，覺得即係好，我覺得係一樣你情我願嘅。即係首先嗰啲守天使係義工嚟嘅，即係我唔係逼你噶啦。咁然後嗰啲人就純粹話我有呢個需要，你可唔可以 fulfill 我？如果有人想願意 fulfill 我嘅，我又好似覺得呢個係一個 match 咯。咁啲人係 threats 係，我就係想知啲人係 threats 討論嘅 point 係咩啊？有一個人講過。就話喂，其實咁有啲女人即係女性可能殘障嘅人都要人幫佢換 M 巾啊，咁點解冇人幫佢換 M 巾，但係有守天使幫啲男性傷殘嘅假設打飛機咁樣咯？有人講過呢一樣嘢嘅嘢，咁我有我嘅睇法，但係你哋有冇？你哋點睇呢個？我可以講咗先冇乜所謂，但係純粹即係如果你有嘢講，俾你講先。但係真係冇人幫佢換 M 巾，係咯，都真係冇人幫佢換 M 巾，呢個係一個月一次，係咯，係咯。如果我覺得個問題就係，就算真係冇都好，咁代表男人殘障嘅人就唔可以人幫佢打飛機嘅咯。即係呢個咪就係我覺得係前一集講嘅 whataboutism 咯。OK， 因為有洪水淹沒咗人啊，所以你既然有守天使，因為仲有人冇飽飯食，所以你有守天使。因為有女人冇人幫佢換 M 巾，所以有守天使。即係我咪要解決晒呢個世界所有嘅問題，我先可以解決我眼前嘅嗰個問題。即係但係你話因為女性換 M 巾緊要過男人可以有性需要，所以你應該解決咗一之後先可以解決二。咁可能首先你點樣 rank 呢一個 ranking？ 點解一係緊要過二先？而其次就係咪一定要解決咗重要嗰啲先可以解決冇咁重要嗰啲咧？咁人嘅力係有限嘅，即係咪我解決咗 world hunger 之後，我先可以解決我阿媽冇飯食呢一個煩惱咧？即係永遠就喺度，因為 X 仲未俾人解決，所以你解決 Y 係嘥鳩氣。我就係見到，我覺得有少少覺得好撚白痴咯呢個 logic。所以我直情唔 care 究竟有冇人幫女性換 M 巾，我亦都唔想尋根究底，究竟女性有咩問題，男性做啲咩問題？問題係點解你要有呢個 logic 存在咯？我純粹覺得。所以係啦，我覺得有呢個我有呢個守天使嘅 concept 咧幾好啊，都係嘅，即係我幾認同八波啱講嘅，即係你即係一嚟，即係我哋要 normalize 到呢個性嘅需要啦，即係冇乜需，即係屌咧，大家有需，即係殘障嘅人都係有需要，正常人有需要咁樣，咁係一個正常嘅。冇乜好罩忌啊！老實講，即係我需要有人幫你換衫，我需要有人幫你即係進行性行為咁樣，冇對我嚟講冇乜所謂，即係我冇一個好強烈嘅反對意見或者即係有幾好啊咁樣係啊，同埋有個人講過咧，話即係佢用即係天使嚟包裝呢一個行為啦，然後就好似有啲道德勒索啲女性咁樣，你要做咗善良嘅人，你就係做守天使，咁然後咧就好似將啲女性作為附屬品，就係為咗 please 一啲男性咁樣，即係我 cap 出嚟嗰個就係講呢一樣嘢咯。而我唔係有啲我唔係好明點解呢樣嘢都會牽涉到去性別歧視嗰度咯。咁佢都係個名啫，男性都可以做守天使，係咯，你係咯，同埋佢哋係 volunteer 嚟噶嘛，你唔係搵支槍指住一個 random 嘅女人，跟住你去做守天使啦咁樣。係，我呢個 comment 係 assume 緊，係啊，係 assume 緊呢個社會全部都係 heterosexual，而且女性先可以做天使啊，即係天使本身係一個女性嘅角色咯，係啊，跟住所以就。係，因為我 cap 呢個出嚟咧，佢有2000幾個 like 同埋200幾個 sharing，咁我諗即係喺台灣好多人都認同佢嘅講法啦。佢就係咯，佢就係話嗰個人個 post 係話，以前我都覺得守天使代理人母呢啲女性好善良，長大咗之後先知咧，原來呢個社會真係好識包裝，就好似以前一直用乖嚟到馴化所有人一樣，我哋就用善良嚟說服啲女人埋身。呢個唔係正常嘅，更加唔好提天使幾乎都係女性係擔當冇道理啩？喂，打飛機嘅男嘅唔得嘅。就算心裏邊只係接受異性，女性身心障礙者，難道就沒有性需求嗎？呢個社會淨係把女性當附屬品，性別平等從來唔係一個假嘅議題。我其實我覺得佢講咗應該3個即係大嘅，我諗佢嘅 opinion 3個邏輯都係錯嘅咯。即係我唔明，我覺得係有少少偷換概念咯，即係好似用一啲好牽強嘅方式楞咗3個邏輯落去咁樣，跟住其實係我覺得唔係幾 make sense，根本就唔關事。其中一個話，喂，咁打飛機嘅就係得女嘅，男嘅唔得，咁其實真係唔得噶喎。即係譬如我真係殘障，如果你搵一個男嘅幫我打飛機，我寧願唔要咯。咁呢個我嘅選擇嚟噶嘛都，咁唔代表我係歧視緊，所以一定要女性先可以，因為女性係附屬品，因為我包裝女性就係幫就係 please 男性嘅，所以淨係女性
性幫我打飛，唔係呢樣嘢係我需要嘅嘢。譬如我突然肚餓，我想食牛肉嘅，你係咁逼我食豬肉，然後我唔食豬肉，然後你就話喂，咁你即係你唔 thankful 啫，咁你即係又喺度咩擅長包裝啫。咁我可以有自己 preference 㗎嘛，其實都即係每個人都好，我唔覺得呢樣關性別平等事咯。即係就算有女性殘障嘅人，又有男性嘅人去做義工，我都好支持呢一樣嘢㗎。係咯，即係我覺得佢最大嘅問題係佢 assume 咗呢件事係純粹一定要係女性為男性做。咁我覺得男性係一個守天使幫女性進行自衛嘅行為，其實唔係一個即係都我覺得好正常啦。即係你對我嚟講嘅話，係咯，即係對我嚟講呢個 concept 係一樣，佢冇分咩男女或者即係男都得，女都得噶。如果有人係 volunteer 嘅話，我諗係嗰個人想要啲，譬如我一個男嘅，但係我想一個男嘅守天使，咁其實冇問題噶。只要嗰個男天使亦都係同意佢做呢一樣嘢嘅話，即係要女又得，男又得，女男又得。係啊。不過我諗我點解想講呢個 Fred 其實有少少想問就係，假設 request 嗰個有 consent 啦，咁當然，然後做嗰個即係 fulfill 呢個 request 嘅人都係有 consent，代唔代表所有嘢都係合理咯？因為其實 Bobby 話呢個行為有少少奇怪，其實我都覺得有少少奇怪嘅，但係我又喺度諗，咁但係我嘅邏輯就係，喂，咁其實兩邊都有 consent， 兩邊都知道自己做緊咩，咁應該就冇嘢有問題嘅。但係我又唔知道可唔可以一刀切咁樣就用呢個邏輯去 apply to 所有嘢咯。我覺得係冇問題嘅，即係雖然我覺得有啲奇怪，但係唔代表佢哋唔可以做呢樣嘢咯。即係我覺得好多嘢都好奇怪，但係都好多人做嘅，即係我覺得係咯，我覺得冇問題咯，係。我覺得係啲人喺度諗，啲人覺得呢件事係錯，係因為佢道德上面覺得呢件事唔得，即係例如殺人，let's say 你 agree 俾我殺咗你，呢件事係唔啱噶嘛，即係因為呢件事道德上面係唔啱，但係呢個係法律上面都係唔容許噶。Yeah， 但係即係 let's say 如果冇法律嘅話啦，即係撇開法律嘅話，我覺得呢件事道德上面都唔容許咯。但係如果嗰個人話譬如打仗咧，即係會發生，譬如你見到俾人揸斷咗一腳，喂，你殺咗我啦，真係好辛苦啊！即係呢個係咯。咁樣難講啲啊，我覺得，okay。但係如果再拉去，佢覺得冇病冇痛，純粹話，喂，Apple 我不想活了，喺呢度有把槍，你一槍嘭死。如果係冇法律責任嘅，呢樣嘢其實本身道德又，你會唔會覺得係幫緊一個人咧？如果你做緊呢一樣嘢嘅話？我覺得其實我都覺得會噶，只要雙方都 consent 嘅話，其實就 OK 咯。即係第三方嘅人其實冇乜資格去 judge 咯。係，我諗我其中一個點解我咁燥就係佢拉到去性別平等嗰度咯。我覺得呢樣嘢冇任何牽涉到性別平等。佢話性別平等從來唔係一個假議題，我同意性別平等從來唔係一個假議題。性別唔平等係真係會發生，但係問題係你唔可以將所有嘢都拉到性別平等嗰度。Exactly 咯，係呢個就係即係你好似將呢個世界任何都拉到去你自己俾人迫害咁樣。咁喂，問題係未必係喎，即係你係一個你有被不公平待遇，但係唔代表所有不公平嘅待遇都係真係即係真係一個人做錯嘅咯，即係或者唔代表所有行為都係不公平待遇啦。或者好似即係譬如我哋翻去，我哋要揀一個白雪公主嘅女主角，我講到明想要一個白人，我係出錢拍呢套嘢嘅人嚟，我想有個白人去做呢個女主角，呢個我想嘅嘢。咁然後有個黑人嚟 audition， 然後話我唔會俾你 audition，因為你黑人，你唔係我想要嘅。然後你就話俾人歧視，我明白黑人係有俾人歧視，但我唔覺得呢個 moment 你係俾人歧視，因為你唔係我想要嘅嘢啫嘛。而咁我有時候我都會去一個黑人嘅 audition 嗰度，然後佢話因為你係亞洲人，所以我唔會請你做，我會同佢講 sorry 啊，我明白，我睇唔到原來你話淨係要黑人，咁其實係大家開心咯，但係唔代表我冇俾人歧視過啊嘛，但係唔代表我乜嘢當有唔開心嘅位，我都要拉到去俾人歧視咯，因為好似一講有俾人歧視，就即係有人有一啲 malicious 嘅 intent 去令到某一個 group 嘅人種受到佢不公平嘅待遇，但係喺呢個 case 即係喺拍戲嘅 case 度冇啊，佢純粹想拍好套戲啫嘛，然後喺守天使都冇啊，佢唔係因為要歧視其他人，所以佢去做義工或者成啊，即係我覺得係咯，我諗我見到呢，即係仲有幾千個人 like，我覺得好嘈咯，呢樣嘢真係。你講開呢個 topic 咧，就想帶落去另一個都好多人討論嘅 topic，就係代母，即係代人。呢個 topic 咧，其實最近都有新聞，係啊，最近都好似好多人討論。
其實呢樣嘢咧，我一直都即係知道呢樣嘢啦，但係我一直都唔覺得有問題噶咯。直至呢排有人討論，跟住我見到其他人嘅觀點，跟住先發現，原來有人覺得即係咁反感咯。原來有人對呢樣嘢，你有冇動搖啊？定係你睇到你係唔係動搖？純粹你覺得佢哋未必好，你未必好同意佢哋嘅觀點？唔係話唔同意嘅，純粹係好似開拓咗另一個睇呢件事嘅角度咁樣。佢哋講咩？我都覺得係 make sense 嘅。即係一開頭我一聽到呢樣嘢嘅 impression 就係冇乜嘢啊，你情我願咁，佢收錢跟住幫你陀個仔咁 that's fine，即係咯。但係有啲人就會覺得好似好容易剝削咗一啲女性嘅權益咁樣，即係如果佢係一個 legit 嘅 business 明買明賣咁樣，我就覺得係 OK 嘅，因為大家都 consent 做呢樣嘢。但係因為呢樣嘢佢唔係就咁返工，即係打份工咁簡單，佢要係你 sacrifice 你嘅身體、你健康，有好多 risk involved， 就令到呢一個工作啦叫做嘅人好容易俾人剝削咯。同埋佢牽涉到嘅嘢實在太多啦，即係可能會拉到 human trafficking， 亦都會有好多可能 crime 嘅嘢出現，所以先至令到呢個議題咁 sensitive。同埋之前睇過一個新聞咧，係話泰國有啲 scam 咧，就係啲泰國嘅女人啦、女仔去，好似係 Georgia 歐洲嘅一個細啲嘅國家。就係即係佢哋話有工作咁樣，但係其實係走去做呢啲咁樣嘅 surrogate 咯。但係啲好地下嘅 surrogate 係即係被逼要即係打針啊，跟住拎佢哋嗰啲卵子出嚟啊，跟住有啲就係要被逼即係住啲好唔衛生嘅環境，跟住就係咁幫人即係陀 BB 咁樣。就係因為呢樣嘢佢 involve 嘅嘢實在太大，所以先至會令到一啲不法之徒可以乘虛而入咯。我覺得都幾 make sense 嘅。OK， 但係我哋想討論個重點係human trafficking 定係代人咧？因為好似我諗咧，譬如我 human traffic 一個人去嗰個農田嗰度幫我耕田。咁但係我哋就會話耕田就唔係幾好啦。我覺得因為 human trafficking 係錯，但係代人我覺得未必好。你明唔明我意思？因為佢因為呢個故事嘅重點好似係俾人 human trafficking 而唔係代人咯。個重點佢做咩其實唔關事。佢 human traffic 就算幫我煮飯都係錯，或者佢我 human traffic 佢嚟嗰間屋企嗰度住到皇帝咁，其實都係錯噶嘛。只不過代人係咁啱佢係呢個 human traffic 咗嘅 activity 咯。唔係，但係我覺得佢個flow 就係因為代孕呢樣嘢出現，而某啲國家例如 Georgia 代孕係合法嘅，就令到即係就有呢個 supply and demand 嘅出現，而 supply 唔夠多就會令到啲不法之徒去 traffic 啲泰國嘅女人過嚟幫人陀 BB， 就好似衍生咗呢樣嘢咁樣。但可唔可以話如果就算全個地球代孕都唔合法都好，呢樣嘢都會發生咯，甚至更加誇張啲，因為 human trafficking 就本身就係非法噶嘛。我想講嘅係另外一個 aspect 啦，就係因為大家好想食朱古力，所以令到有啲不法之徒用啲 child labour 嚟 produce 朱古力，所以佢嘅 logic 就係所有人都唔應該食朱古力咯。我覺得呢個係 wrong conclusion， 明唔明我想去邊啊？即係我覺得呢個 wrong conclusion 咯，因為有不法之徒利用朱古力 child labour 呢件事 produce 更加多嘅朱古力，你反而應該做更加多嘢去驗證你食緊嘅朱古力究竟係唔係有 involve 到 child labour process， 或者佢個 process 係 O 唔 OK， 或者你更加有一個 liability 去做一啲 ethical 嘅 checking。咁同樣 apply 喺代孕度，因為有大家需要有更加多嘅代孕需要，所以有不法之徒利用代孕去做human trafficking。咁所以我嘅 liability， 我需要做 responsibility， 就係要驗證我揾嘅代孕係有冇經過一個人道嘅處理手法，有冇一個好好嘅 pay。呢個即係我覺得佢係偷換咗個結果，即係我覺得純粹係一個偷換概念咯，即係我覺得佢嘅 argument 係唔 make sense 咯，係 flawed 嘅 argument 咯呢個。OK， 我諗有少少，如果加埋 Apple， 好似就係因為有啲人合法整朱古力，所以就有 child labour 啦。其實我覺得反而係咪相反？應該係有啲人想用最平嘅價錢嚟到整朱古力，所以先有呢啲 human trafficking 或者有 child labour 嘅出現。因為我覺得代孕係一個幾得意嘅 topic 嚟嘅，都其實因為代孕其實同其他公仔唔同，你講得好啱就係咧，譬如我要代孕，其實有好多嘢都未必可以做，好多嘢都未必，譬如我唔可以可能跳降傘，未必可能個 diet 亦都要好有限制到。咁其實
喂，就算我同你簽咗 contract 白紙黑字，我做你代母都好啦。咁其實有啲嘢我唔知做唔做得噶，然後我可能食咗個朱古力，你又話其實好憎啲仔食朱古力噶，我唔會俾佢食朱古力。你食咗朱古力，所以你仆街，我哋份約就毀約啦，你1蚊都唔會收到嘅。即係同埋可能有啲係最尾生咗個仔，俾埋個仔嗰個本身個家庭，然後佢先揾到啲位可能 cancel 你個 contract，因為你 breach 咗某一啲條款。我覺得呢個就係即係比較可能 legitimate， 可能法律上嘅問題，令到即係代母係一啲比較我諗 complicated 嘅 issue 咯。但係如果最直觀，即係唔討論會唔會有人即係做呢啲 human trafficking 或者 cancel contract 呢樣嘢，你哋覺得代孕呢樣嘢有冇問題？冇問題啊，我都覺得冇問題，係咯，我都覺得係冇問題。我覺得有一個幾 strong opinion 就係咧，即係通常女性可能最生仔最好嘅年齡可能係25到30，或甚至早過25啦，20到28歲咁喺度。但係呢段時期係你 kind of 事業嘅黃金期啊，即係大家事業向上升嘅時候，所以 average 你生咗仔之後，你嘅事業就冇男性嘅地位咁高咯。咁呢個係一個有少少生理上面嘅 concern，所以我覺得應該全部人都揾代母咯。我諗又值得考慮喎。你話如果真係到時40歲先決定生仔嘅話，譬如假設我 partner 都40歲嘅，咁可能真係因為你可能未必40歲都 OK 嘅，依家醫學發達，可能你50歲、60歲先生仔，其實你對個 BB 唔公平，因為佢有好多遺傳病嘅機會係唔知增加咗幾多10倍噶嘛。但我唔知道係咪關個卵子嘅年齡事，定係關個懷孕嗰個母親嘅，即係譬如我60歲精子泵咗卵子嘅，係咯，我都未必可能幫到手啊。譬如我同我老婆要生仔，我老婆60歲，我都60歲，60歲嘅精子加60歲嘅卵子，到時結合咗之後咧，變咗個胚胎就擺去第一個20歲嘅母親嗰度。其實會唔會遺傳病嘅機會率都係變咗20歲嗰陣時生，定係都60歲嗰陣時生？都係60歲應該。咁有咩意思咧？你咁即係同搏殺期凍咗粒卵咪幾好咯？凍咗粒。係，所以而家好多人會 freeze 咯。唔係，咁我哋翻代孕嗰度先，即係因為而家就跳過成個 topic 跳撚咗噶啦。因為啱啱我哋就傾緊，如果我哋咁樣揾個代母，基本上就即係佢可以係即係喺最適合嘅環境嗰度生長，但係其實最尾可能唔係好關事嘅喎。我諗反對嘅人就會覺得，假如你係異性戀嘅 couple 啦，就會好似冇咗嗰個 intimacy 咁樣咯，即係同一個懷咗孕嘅伴侶生活咁樣，係咪？係咯，我諗。同埋之前有一個 case 咧，就係台灣有一個係 gay 嘅 couple， 即係2個男人啦，咁佢就喺 Threads 度定唔知 IG 度寫咗篇好長嘅文，就話咩試過好多次，因為佢哋想要 BB 咁樣啦，跟住就試過好多次，跟住話咩嗰個代母流過好多次產，跟住又唔知點樣搞咗好多嘢，試咗好多次，先至成功懷孕，先至生到個 B 出嚟咁樣，跟住就好多人屌佢哋咯，就係話你咁樣就好似喺度剝削緊啲女性嘅權益啊，即係好似喺度係咯，即係 exploit 緊佢哋咁樣嘅，佢哋嘅健康，佢哋嘅身體咁樣咯。which 我唔係幾同意，如果你情我願係咯，即係咯，其實因為我可以話咧，我翻工假設我企9個鐘，其實我僱主都剝削緊我嘅健康噶咯，或者我要揸的士坐10個鐘，其實啲僱主剝削。譬如或者再簡單啲講，打籃球嗰啲人咧，最尾依家好多人都係有 Alzheimer，係因為佢係咁泵對手或者係咁頂波咧。咁其實嗰啲人都剝削我嘅健康，即係當然依家係有 compensation scheme 啊，可以追討翻嗰啲賠償。譬如你即係有 Alzheimer 嘅話，地獄啲咁講，如果你記得自己打過籃球嘅話，不過我唔覺得，我覺得你情我願，唔覺得係有啲咩，我唔明剝削個位，你有其中一方面係冇得做決定，私有剝削。我諗呢個係最 basic 嘅 definition 嚟噶嘛。如果兩方面都有 equal ground 去 make 一個 decision 嘅話，剝削係唔會存在嘅。有 child labour 係因為我冇得揀，你逼我去做嘢。Human trafficking 我冇得揀，因為你逼我去做代母或者逼我去做性奴。但係如果我有得揀，我舉手我想去羅馬尼亞做性奴，然後你運咗我過去，我唔可以話你剝削咗我噶嘛。我可以話我做錯咗一個決定，如果最尾後悔嘅話，但係你唔可以話嗰個人剝削咗你，因為呢個
你變咗好似嗰兩個男性變咗受害者咁咯，但係佢唔係，即係佢冇做錯嘢嘅喎，係你個女性嗰個可能做錯咗決定咯，而你唔可以就話我個決定係因為你 offer 我嘅，所以你就係個衰人咯。但係你可以唔剔，你可以流產咗2次之後第3次唔做噶嘛，我覺得，除非佢條款嗰度寫包生仔嘅，係咯 contract 嘅問題咯。咁如果你係有一份 fair 嘅 contract 嘅話，其實冇問題咯，咁你唔係困住嗰個代母，即係逼佢懷孕到成功為止噶嘛？即係佢係一個 legit 嘅做法嘅話，咁我覺得係冇問題咯。其實，咁佢哋個 argument， 咁你正常懷孕女性都係受害啦，我覺得，因為咁身體都係受害，係咯，所以我覺得係唔係。即係唔係好 make sense 咯，同埋我見到有啲人嘅 argument 就係話，啲人養寵物咧就好中意講領養代替購買，咁點解你生 BB 你唔可以領養個 BB， 你一定要生一個自己 related 嘅 BB 出嚟咁樣？但係佢有個原因噶嘛，佢領養代替購買，係因為你購買好多時嗰個即係 breeding 嘅 environment 好惡劣啊，跟住好多即係佢真係有遺傳病咁，其實呢個其中一個 concern 嚟噶嘛，咁誒唔好鼓勵人哋。啲人就係 compare 你購買同埋你咁樣生個仔出嚟，就係就係剝削咗嗰個代母嘅健康咁樣咯。即係嗰個 equivalent 就係。即係咁樣情況下應該領養啊。你哋點睇呢個 argument 啊？我覺得好似領養而唔買，譬如講寵物都，我覺得係一個 extra 嘅嘢，而唔係一個 moral obligation 啊。因為有啲仆街做啲仆街嘢，唔代表我就要 go extra step 去，因為要彌補佢哋做嘅仆街嘢咯。我覺得我自己都係領養而唔會購買嘅，但係我覺得人哋直接買一個動物，唔代表佢係害緊個世界咯。因為佢唔係佢 overbreed 咗啲寵物出嚟，然後賣咗佢，然後到自己想要寵物嗰陣時咧，或者佢就咁 breed 咗好多寵物出嚟，然後就掟晒佢出街，然後到佢要一隻寵物咧，佢竟然自己喺第二度買一隻靚嘅出嚟，咁我覺得咁樣就係仆街啦。但係純粹因為嗰啲人仆街，然後令到我要做一啲多咗嘅嘢去彌補佢哋仆街，我唔覺得呢個係一個責任，呢個係一個義務咯，或者咁講，我諗我咁睇。係啊。我覺得佢呢個類比都 make sense， 但係咯，好似啱啱白波咁講，即係購買寵物或者你搵一個代母去幫你生仔，唔係本質上唔係一樣 evil 嘅嘢咯，只係你購買背後可能有好多無良嘅 breeder， 呢樣先至係 evil 嘅嘢，或者可能 human trafficking 搵個代母係唔知邊度拐翻嚟嘅，呢個先至係 evil 嘅位咯。但係嗰個行為本身就唔係一個 evil 嘅行為咯，我覺得。同埋如果唔係嘅，我覺得好似有啲可以無限延伸，就係咧，譬如依家我哋知道有 child labour include 喺呢個即係 chocolate factory 即係朱古力嘅產業嗰度。其實我諗點樣可以 eradicate 呢樣嘢，就係全世界唔好食朱古力10年咯，因為你有 market 先至會有 supply 噶嘛，就係因為有人食朱古力，佢先會有啲有整 child labour 嘅人出去食朱古力，出嚟整朱古力噶嘛。咁如果你全部人10年都唔食朱古力，咁嗰啲產業一定收皮噶嘛。咁但係問題，你會唔會 guilt trip 食朱古力嘅人呢？就係因為有 child labour 存在。你唔會嘅話，咁點解要 guilt trip 一啲佢選擇用代母而唔領養嘅人呢？我唔知你類比1唔100%，我覺得係 make sense， 但我唔知係咪真係 make sense。我覺得都 kind of make sense。我諗當然嗰個係呢個 life form 可能令到啲人比較 sensitive 少少，但係嗰啲 in principle 好似都係同樣嘅嘢啫。其實你買朱古力你都係剝削緊啲 child labour 嘅人啫。某程度上，因為嗰啲人知道有人食朱古力，佢先會搵人整朱古力咯。我嘅意思係，我覺得通常啲人都係鳩噏啲嘢，跟住支持佢自己嘅論點，即係老實講，即係偷換下概念。我唔知係咪依家呢啲 social media 咧太橫行咧，好似個個人都想喺 social media 做一個 celebrity 咯，或者想講啲令到覺得佢係一個道德嘅先鋒啊，或者佢係一個道德高地，好似全部都想 show off 自己 KOL。我諗做 KOL 有啲做 KOL 好似想搵錢嘅，我覺得有啲係純粹想個 ego 咯，即係想人哋認同佢，想人哋覺得佢叻，想人哋覺得佢有道德，而就講呢啲嘢出嚟咯。因為你講一啲咁極端嘅言論，因為譬如好似 Eurovision 咁咧，未有得讚好嘅 Eurovision 就係有得你投票俾人你中意嗰隊，其實喺 thread 都係噶嘛，你冇得 dislike 一個 thread 噶嘛。咁所以你講啲極端嘅嘢，基本上譬如有3000個人好中意你個 thread，有3000個人唔中意你個 thread，你個 thread 就會有3000個like 咯，
咁然後你個 friend 咪會紅咗咯，咁然後嗰啲人咪好似覺得心理有啲慰藉，就好多人覺得我講嘢啱咁樣咯。我唔知道，好似呢個 system 令到啲人會講啲極端啲嘅言論咯，因為冇咗個 dislike button。都有機會係。我哋會講下一個極端言論咧，就係係啊，我哋好似諗得好好啊。係啊，我就係等緊你諗去下一個 topic，就係啲人啊，求其買支咪就話做個 podcast， 真係做咗成年都冇100個 follow。做咗成年先得個100個 follow 啊！然後最尾係講啲 inside joke 啊，自己講自己笑嘢，我要攞嚟講。你哋點睇？我有自己嘅係咯，我有我嘅 stand 嘅，但係你哋點睇？你講先啦。我個 stand 未必同，我諗同未必一樣。Bobby 個自信心好低啊！我又好驚，準備辭職唔做。我個 stand 係，我覺得佢講嘅完全係100% 合理嘅，佢講嘅係啱嘅，即係完全係。即係啲人咁樣話，求其買支咪就係啊！就算佢係話埋我。或者我哋3個都，我覺得佢講嘅完全100% make sense 係合理，因為我擺翻我喺佢嘅角度，我想聽一個 podcast， 我要 invest 緊啲時間度 ，invest 緊啲精神度去聽個 podcast。你班仆街講啲嘢9唔搭8，然後講2句自己喺度笑3分鐘，然後我又唔知你笑乜鳩，其實我都覺得你哋做緊乜鳩咯。而呢樣嘢會 apply 我哋身上噶嘛？我覺得都即係或者咁講唔 apply 都好。如果呢樣嘢 apply 到，我唔會同你講，因為你話緊我，所以我即刻變咗 defensive，又會同你拗咯。我會覺得。如果你係真係咁覺得嘅話，我會明點解你會咁睇咯。但係我覺得個問題就係，因為我哋 IG 咪收到 message 啊，然後有人話喂，八波講嘢好快啊，我有時聽佢講嘢都要0.75速。其實某程度上呢個係一個批評嚟噶嘛，而我亦都可以即刻好 defensive 咁樣，喂，咁我講嘢快就係講嘢快噶啦，點點。但係我又覺得唔係，你講得啱，我真係覺得自己講嘢幾快，咁我咪嘗試下會唔會講嘢慢啲。但係最尾我都未必達成到嘅，係因為。我做一個 podcast 係為咗咩咧？其實我未必為咗聽嗰個人聽得好開心，我係為咗我哋3個做得開心咯。咁所以你覺得我哋講 inside joke 好白痴，或者你三條有條咪就做個 podcast 好白痴咯？其實呢樣嘢應唔應該影響到我咧？呢樣嘢 suppose 要影響到我，但係其實我可以同大家講呢樣嘢其實影響唔到我噶，因為我如果要唔講 inside joke， 如果我要唔鳩噏嘅話，會令到我唔 enjoy 做呢個 podcast， 最尾令到我連做呢個 podcast 嘅動力都冇埋嘅時候，我覺得會個影響會大啲咯。咁所以我要 balance 係。我究竟應唔應該聽呢個 criticism， 然後應唔應該 act on 呢個 criticism， 定係我應該做翻自己就算咯？但係我要明白做翻自己可能就會少咗一個聽眾。我要明白呢一樣嘢，如果我覺得值嘅，咁我咪唔理佢講咩，因為我覺得人大咗咧，好似每次聽到一個 criticism， 我哋就要。首先好 defensive 就係好似要抗衡呢一個批評咁樣，然後你抗衡完咧又好似要一定要改變自己咁樣。但係其實我覺得人大咗，我有時可以聽到啲 criticism 係覺得佢講得啱都好，我都可以唔改變自己噶咯。因為我覺得改變自己個 cost 係大過改變自己之後個 reward 咯。咁所以呢個我諗就係個觀點，我唔會話唔同嘢講嘅，我某程度上同意添，但我未必會同意一個 criticism 就要改變自己咯。我反而係另一個角度睇呢件事，因為啲人就係話阿豬阿狗都話可以做 podcast 咁樣，但係啲人咁樣會咁樣覺得，純粹係因為 podcast 呢一個媒介都算係 relatively 新嘅一樣嘢啦。如果你擺翻去 YouTube 嘅話，咁其實講真，阿豬阿狗都可以做 YouTuber 噶。即係都好多人，即係可能早10年咁樣都好多人咁樣講噶。咁 which is true， 咁佢係一個 free website， 你拍咗條片你就可以 upload 上去。咁係真係阿豬阿狗都可以做 YouTuber， 都可以到而家就係個個都可以做 podcast 噶。咁你唔中意咪唔好聽，或者唔好睇。即係我覺得有啲人好似講到係一個問題咁樣，咁阿豬阿狗都去唞氣啦。咁其實即係阿豬阿狗去做 X， 代唔代表做 X 嘅人係有一個問題？即係好似我要聽到人講呢句之後，我要唔開心咁樣咯。但係唔係，同埋我覺得佢哋有少少佢哋嘅諗法，就係將呢一啲網上面嘅 media 係 compare to 傳統 media，which is 電視電台。咁你電視電台的確係嚴謹好多嘅，即係佢要賣廣告又要經過可能好多 authority， 你唔可以講啲咩，唔可以播啲咩咁樣。但係呢個係完全唔同嘅一個平台咯，所以我覺得唔可以咁樣 compare 咯。即係如果你話你電視台無啦啦阿豬阿狗都話上電視就係上一條隻舞咁樣9唔搭8咁樣，我覺得你可以屌嘅，因為佢嗰個 purpose 就係唔同。但係如果有個人跳隻舞，跟住拍咗條片擺上 YouTube， 咁我覺得你唔可以屌咯，因為佢個 platform 就係俾你做呢啲嘢咯。我覺得我 thought 3D 咁就係咁樣噶啦，
即係屌，即係我上電視台，有人上電視台，即係阿信上電視台，跟住跳娃娃看天下咁樣，跟住我都覺得佢中意佢，佢開心咪得咯，係咪先？即係對我嚟講唔係，對我嚟講。人哋把口嘥喺人哋身上面，即係我中意做咩係關我事咯。跳舞呢個 example， 或者可能佢講啲嘢冇咁嚴謹，或者可能佢講一啲鳩噏一啲垃圾內容咁樣，即係可能如果係你喺電視電台聽到呢啲內容，就會覺得不能接受，但係反而喺網上就覺得 free 好多咯。我純粹覺得有啲人咧，佢好似喺呢啲 thread 一啲公眾地方個留言，佢好似純粹係想 hurt 一啲人，然後令到自己開心啲咁樣咯。即係我唔知點講，會唔會太 cynical 就係其實你話阿豬阿狗都可以做，好似佢就係令到我覺得自己係阿豬阿狗嘅力，然後自己唔開心咁，然後佢就因為批評咗好開心咁樣。即係我唔知點解，即係講呢句嘢有乜嘢意義咯？即係你可以批評我，你可以話，我覺得佢係冇用腦啫，係咪啊？即係其實講呢句，即係佢因為嗰個 comment 係特登 for 一個人嘅嘛，即係唔係為唔係嗰個 general 嘅所有 podcaster 係嗰個 general， 跟住 comment 先有人 post example 出嚟，就話我呢個人叫垃圾咁樣。係，然後有一個人就話，譬如可能 Bobby 話就係阿豬阿狗都可以做 podcast 啊成啊，我覺得係純粹係純粹想 hurt 一個人咯。而我當然如果嗰個人原來係有其他意圖，原來佢覺得呢個係一個 constructive 嘅 criticism 嘅，咁 so be it 啦。但我覺得係純粹想 hurt 一啲人。而我覺得喺網上邊好多啲言論就係，譬如有一個就係話，咁係因為做 YouTube 又要剪片又要成啊，咁所以做 podcast 啊嘛，咁所以呢啲人未攞捷徑去求其咩咯？剪嘅大佬，唔係個重點係個重點，我好嬲 Bobby 好唔開心。我覺得個重點係，譬如你話 OK 馬術你一年要使30萬，咁所以有條友捉波子棋嘅，你就話佢捉波子因為佢窮啊嘛。其實你點樣得出呢個結論咧？即係有冇即係呢個世界唔可以有人好中意做 podcast，佢唔中意做 YouTube 嘅咩？即係就算 YouTube 擺嘅時間真係多過 podcast，我覺得咁點都係嘅。你有好多 B-roll 要影或者成嘅，咁唔代表所有人做 podcast 都係因為佢俾唔起想做 YouTube 嗰個時間噶嘛？你好似一句嘢就扼殺咗做 podcast 嘅人，就係佢懶咯。咁我覺得其實啲人講嘢之前可唔可以用下個腦？你可唔可以即係有少少邏輯咧？我絕對唔介意人批評我，好似話有人話我講嘢快，或者有人話我講嘢冇 point 都好。如果你同我講多邊句冇 point，我真係唔介意，我真係會覺得係一個 criticism 嚟嘅。但係你純粹話你做 podcast 係因為你冇時間剪片，你想懶啫嘛？咁其實好，我覺得係我覺得有啲搞笑咯，即係呢啲網上世界講嘅嘢。如果當然係剔得太認真嘅嗰個人嚟嘅，絕對係上 thread 咪認真咯，係超級認真嘅。同埋係咯，我覺得 threads 通常啲人出一個 threads 都係佢唔係經過深思熟慮咯，可能純粹咁啱佢嗰日唔好彩聽到個垃圾 podcast，跟住就好想屌兩句咁。係，我覺得都係，但係我覺得喺一個我諗又拉到遠啲宏觀嘅社會嗰度睇，如果我係一個想做 podcast 嘅人，我今晚揾到兩個 friend，我想做 podcast，我今日碌thread 嗰度睇到呢個 thread，我會做啲咩咧？我會抌低晒我支咪，然後話我唔想做垃圾，唔想俾人笑就放低咗。即係你講呢句嘢，你究竟想為咗啲咩先？你純粹想為咗屌鳩一條友嘅，咁你屌完嗰條友之後，你係咪開心咗先？咁如果你唔係嘅，你屌嚟做咩？如果你為咗批評一個人，咁你真係你有好多方法，你去 DM 佢，喂，你其實你呢個講嘢唔好就算你 public 咁講都冇所謂，但係你聽得出嗰個人係咪真係想為一個人好噶嘛？如果你真係純粹想為咗屌鳩一個人而喺 thread 嗰度 post 嘢嘅話，我希望你會諗下一啲將來都會想投身喺做呢啲嘢，係做 podcast 好，想踢波好，打籃球好，然後睇到呢篇 thread 最尾驚俾人屌而冇做到，你會唔會後悔咯？如果你會後悔嘅話，不如你唔好再講呢啲垃圾咯喺網上邊，我係咁睇咯。因為即係火遮眼講一句嘢可以有好多影響噶嘛，我譬如可以 flag 到依家講，屌香港踢波嘅人全部都垃圾嚟嘅，咁有一啲人10零歲想投身做職業足球員嘅，見到呢句嘢可能佢都未必再想踢波，因為佢驚俾人笑咯。咁問題係你攞咗佢，你扼殺咗佢對足球嘅熱愛，你覺得負唔負擔得起咯？我諗我會拉到咁遠咯，而我唔知我需唔需要拉到咁遠。我覺得華人社會中意將啲人 conform 到即係一個 shape 咁樣咧，即係覺得你一定要成功，或者你一定要做啲乜嘢，一定要去 match 住一個 standard 先可以做一樣嘢。其實屌真係 who cares 啊！即係屌你都25、26、27、28歲，屌即係老實講，每個人自己嘅 life，我中意點過點過。我都係啲人好似一定你做一樣嘢，你唱歌就一定要唱得屌你唱得勁好啦，你彈琴一定要彈得勁好。屌其實呢啲人冇乜 life，我哋覺得，同埋即係你都有自己想 achieve 嘅嘢嘛。即係你出去食嘢，你出去飲杯咖啡，屌你又冇
你又冇嗰啲全世界沖咖啡大賽冠軍，屌20歲人飲杯咖啡就學人話飲咖啡咁樣，屌即係垃圾，我都可以咁呢啲咁嘅 comment。同埋我有時煮嘢食，煎隻蛋又冇茶記嗰啲蛋咁好食，屌你20幾歲人都唔識煎蛋，垃圾嚟嘅，亂咁煎隻蛋都話就話自己食煮嘢。同有時我哋做啲嘢，我覺得好係 for 樂趣嘅啫，即係 for leisure 嘅啫。係啊，我真係覺得我去做 gym， 我又驚俾人笑我舉得唔夠重；我去踢波又驚俾隔離嗰個笑我踢得唔夠叻；我影相又驚隔離嗰個笑我影得唔夠靚。喂，咁其實我咁樣我生活好唔開心嘅，而我覺得我咁諗某程度上，即係當然我自己都應該控制唔好 care 人哋點睇。咁但係如果我有一個 platform， 我依家叫做有唔知 XYZ 有可能有3個人聽嘅，我希望盡我嘅能力，可唔可以令到呢個世界批評少咧？即係呢啲咁我諗叫做無理嘅批評少，即係令到人哋可以更加有自由去做佢可以做嘅。即係以前譬如你同性戀會俾人笑嘅，咁其實你都會同嗰個同性戀嘅人講，喂，你唔 care 人哋笑鳩你咪得咯，你唔好搞嗰啲平權啊嘥鳩氣啦。咁但係我可唔可以話我就係想嗰啲人唔好再笑我咯，或者我唔想嗰啲人笑啲同性戀嘅人咯。咁點解唔可以同步進行咧？即係你又要 blame 俾人笑嗰個，咁點解唔可以 blame 笑鳩人嗰個咧？同意。係，所以我希望係咯，即係大家如果屌鳩一樣嘢批評之前，我諗你諗下自己個動機先啦。你如果係想為人好啊，定係為咗純粹屌鳩一個人？如果純粹屌鳩一個人嘅，你屌鳩嗰條友問自己，你屌鳩完嗰條友之後，你係咪真係會好過咗？定係你可能10年後會諗翻，我屌錯咗人咯？或者我嗰陣時屌語氣，不過其實我幾唔認同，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個幾唔認同嘅香港風氣嚟。其實老實講，即係我覺得啲人就會話，啲亂咁攞支咪又當歌手，跟住咧過2日之後佢又出個 post， 屌點解香港完全一個好嘅歌手都冇啊？咁樣屌斷撚晒層，點解以前啲40年前、50年前啲歌手好咁多？其實我覺得呢個係一啲 vicious cycle。屌你講得前面嗰句，即係代表你扼殺緊新一代嘅人出嚟，咁你自然慢慢就冇咁好噶啦。咁反而應該個 approach 應該係啊，我覺得呢啲兩件事係其實自相矛盾嘅，所以我幾唔中意呢個風氣咯。其實不過係啊，把口生喺人哋嗰度啦，我都係覺得，我幾認同八波講，我覺得呢啲係啊，唔使講咁多垃圾啦，講真。我覺得呢個風氣就係以前係連登，跟住而家就變咗 Threads 咁樣咯。連登好似都 kind of 沒落咗啦，人我都覺啊，屌碎都得翻啲垃圾 post 啊，係啊。我諗如果嗰啲人覺得，譬如依家啲歌好垃圾，40-50年前啲歌好聽好多，佢咁樣屌，其實佢都要知道自己係令到啲人可能本身真係想唱歌人都真係會驚咗咯。譬如我每次上 Thread 都係啲人屌緊而家論壇，而家樂壇好差。譬如我都係用翻我哋直接啲咧。譬如我每次上 Thread 度都聽到啲人話香港啲 podcast 有幾柒嘅。我唔係話自己柒或者唔柒，因為呢個唔係重點。個重點係我每次聽到我都會覺得我應唔應該再做落去咧。即係我每次即係呢個唔係一個正面嘅 feedback 嚟噶嘛。就算佢冇指名道姓話我哋，咁我自己即係作為一個人類都好易會對號入座就係係咯，啲人都覺得香港嘅 podcast 係垃圾。而我係其中一個香港嘅 podcaster， 咁我諗佢都係話緊我啦，然後我就即係唔撚柒想做咯。咁如果呢啲係佢哋想達成嘅目標，咁冇乜所謂啊。但係如果呢個唔係你哋想達成嘅目標，你係想令到香港嘅 podcaster 可以做一啲好啲嘅嘢出嚟，令到自己多啲選擇去聽嘅話，我覺得佢哋要改變自己個 approach 咯。我都覺啦。我上呢排又睇到個係咪 Instagram， 其實係 Bobby 你 send 俾我哋嘅，大家睇之後我都覺得有啲鉗喎，有啲奇怪。我唔知，我淨覺得有少少好似講鉗嘅字，啲人都可能會知邊個咯。我唔知呢個，我諗鉗嘅程度都真係幾誇張。佢係講一句嘢，我係覺得幾就係我哋係絕對係我哋鉗，我哋3個垃圾33.3，真係買個咪啊當真 podcast。Anyway， 佢嗰條友講嗰句嘢係話咩？佢話自己係有好多個女朋友嘅，譬如我唔知即係同一時間有3、4、5個女朋友，然後個主持人兩個 sorry 屈咗佢添，真係好多即刻觀感。Bobby 嗰個着眼位咧係佢冇可能有3、4、5個呢位，所以2個都俾多咗。即係個主持人問佢，咁你係咪一個 open relationship？ 即係 open relationship 嘅意思就即係佢可以有唔同嘅性伴侶啦。
咁個男仔就話係啊，我係open relationship 嘅，然後佢就問咁嗰啲女仔係咪 open relationship 嘅？即係個男仔話唔得㗎，我係限制咗佢哋唔可以有 open relationship。如果我冇記錯咧，佢講佢個意思係佢 enforce 咗啲 rules，唔係啲女性選擇俾佢 open relationship 而自己就唔 open relationship 㗎嘛。咁然後主持人問喂，咁咪好唔公平咯？之後嗰個男仔即係嗰個 podcaster 咧就話因為我哋男性係可以同一時間有幾個伴侶，我哋個心咧可以有分開幾份嘅，但係咧女仔就唔得嘅，咁所以咧呢個條款其實咧係一個公平嘅條款嚟嘅，即係咁，即係一聽到我已經覺得好撚柒戇鳩咯。你覺得係咁諗？其實我第一個聽到嘅諗法咧，我會覺得佢係咪假交咯？即係純粹係即係講啲咁嘅嘢咧，跟住引人屌，即係嗰啲叫咩 rage bait 嗰啲嘢咯。係我覺得佢我覺得係嘅。其實佢講好多嘢嘅內容，其實都我覺得係 rage bait 咯。佢仲專登剪出嚟，剪個精華出嚟，我都。但係我又唔知可唔可以話，我唔可以話 Andrew Tate 係 rage bait 咯，即係有啲你唔知，或者我覺得係咯，除咗 Bobby 話齋，佢係唔係都好，但係佢有人聽，即係代表佢講嘅係有聽眾先啦。可能有人會信咗。係咯，我唔信個個人聽佢講嘢都係為咗睇笑片咁樣，即係我聽 Andrew Tate 講嘢，我會當笑片嘅喎。但係佢咁紅，譬如或者 Apple 你之前係咯 ，Apple 你之前講過，好似你個唔知你有個親戚定唔知佢啲 friend 咧，原來個個都聽緊 Andrew Tate，然後當佢聖人咁樣。即係講啲係啊，即係真係話咩嗰啲女性啊，你屎嚟嘅咋？然後好似話你嗰啲你有個親戚嘅嗰啲 friend group，即係佢比較細個嘅，我相信即係，然後都係真係會當嗰啲嘢係即係聖言書咁樣聽噶啦。我知佢有聽，但我唔知佢個 perception 係點咯，係啊。但係我覺得呢個就係呢一個 generation 就係咁樣咯，係嘛？即係。所以可能啲人先會屌話，點解阿豬阿狗都可以做 podcast？ 就係可能有人講啲好極端嘅言論，而佢哋有 audience。如果係咁嘅，我好同意。其實老實講係，所以呢樣嘢係危險噶咯。好危險添，超級危險。雖然你有自由 upload 任何嘢，但係如果你影響到人，即係可能變咗 Andrew Tate 咁樣，佢變咗仇女嘅，變咗佢真係攻擊啲女性喺現實生活入邊，就會變咗有問題咯呢樣嘢。我覺得不過你哋點睇呢件事？因為假設佢係有受眾嘅，咁有女性係受呢一套嘅，咁你會覺得點睇啊？我係幾反對呢個，即係我反對呢個言論，純粹基於佢同我價值觀唔一樣啦。但我唔知點樣喺一個社會或者比較大眾嘅層面上面睇呢件事啊。其實，我諗佢個 audience 會係男性多啲咯，即係可能細過佢嘅男性咯。我覺得佢個 vibe 有少少想做呢個港版 Andrew Tate 咯。我自己聽完之後，我覺得個重點係佢話男性可以一心多用，但係女性唔可以，而唔係話佢可以，而佢啲女伴唔可以啊。呢個對我嚟講係最大嘅問題。譬如你就係講 anecdotal 你自己嘅個人經驗嘅，我都冇問題啊。我有23個性奴噶，佢哋都好同意噶，係冇問題噶。咁其實你唔可以批評我噶嘛，因為我哋翻我哋一開始講呢個係你情我願，但係佢用因為譬如我依家話有23個性奴，所以 Apple 你都可以有23個性奴喎。你出街見到嗰啲咧，全部都性奴嚟噶，你騎唔住佢就得噶啦。喂，呢樣嘢你會影響到令到人哋都會有呢個觀感嘅時候，咁未錯，因為呢一樣嘢係冇科學根據噶嘛。而我唔係話科學根據到我有啲科學根據潔癖，就係話你講所有嘢你都要有份 paper 先。你話你得，OK 咁咪即係100% 得先。如果唔係嘅話，你只能夠話未必 OK， 唔可以話即係 absolutely OK 或者啲。即係我覺得每次我哋即係喺 podcast 講嘢 suppose 有個 margin 嘅。但係你話男性可以，女性可以，但係喺我自己個人嘅經驗嚟講，呢樣嘢同性別如果冇關係嘅話，我會覺得你講嘅就係錯咯，而你係散播緊一啲錯嘅，令到人哋學一啲錯嘅嘢，咁我就覺得呢樣嘢就係戇鳩咯。係。因為好似做呢啲 KOL 咧，佢即係 Andrew Tate 又好，佢永遠唔會話自己個人經歷噶嘛，佢會用自己個人經歷就投射到喺社會層面嗰度。咁但係呢一個投射本身係冇根據噶咯，我自己會覺得。佢就係以偏概全嘅呢個邏輯謬誤。呢個係啊，然後好多對，譬如都係同佢一樣，佢想有個 open relationship， 但係佢唔想呢個女伴有 open relationship 嘅，就會聽咗佢講嘢咯。因為你都係揀自己想聽嘅，然後你再話喂有一個有幾千個人 follow 嘅人講呢句嘢。
咁即係佢講嘅係啱噶啦。咁然後佢講嘅又同我嘅價值觀係一樣喎，咁即係我嘅價值觀都係啱咯。如果咧，我相信呢樣嘢會發生，而如果呢樣嘢會發生嘅話，就係好危險咯。因為我依家譬如去 Instagram 嗰度 search， 我周街見到女人，我騎唔上去強姦咗佢，呢樣嘢係冇問題嘅。我揾到大把人咁樣講啦。然後如果嗰個人係有多人 follow 嘅，咁然後就變咗咁即係呢樣嘢啱嘅。然後我就去咗騎唔咗人嘅咯，可能就係因為我就係即係我直情揀嘢嚟睇啫。即係呢個就係我諗網絡世界，如果我哋容許任何言論都出現嘅話，可能會變到嘅。即係我諗假設譬如大學咧，你唔可以學點樣攞刀仔殺人噶嘛，係因為呢樣嘢唔啱噶嘛。咁但係你唔可以話喂，大學應該咩都教喎。其實任何嘢都要有個限制嘅咯，我覺得。同埋咧，你講開大學咧，佢有另一個 topic 咧，就係佢話咩香港有90%嘅人都入到大學，所以讀大學係冇用咁樣咯。我覺得最近都聽幾多呢個言論咯，即係最近我喺 Threads 都有見過呢啲。即係點啊？即係啲人話讀大學係冇用咁樣。讀大學冇用咯，係唔係？我喺 Threads 上面睇到多都係 rebuttal 呢啲。都係。我見到有啲 comment 係話覺得學歷冇用嘅人係你嘅學歷冇用咯。通常唔係佢話咩？通常啲學歷高嘅人唔會話學歷係冇用啊。係，但我覺得呢啲就變咗一啲口水戰咯，即係你講咗句戇鳩嘅，我就答翻句好似叫做串咗你個學歷低算咩？我又覺得我未必要去到嗰一步咯。但係個重點係90% 嘅人做一樣嘢，代唔代表嗰樣嘢就冇用咯？我用翻，我覺得我要佢個邏輯好有問題。係咯，我諗佢解決個 argument， 我諗我用一啲好 witty 嘅嘢嚟串翻佢，唔代表我贏咗 argument 咯。就算佢最尾係啞咗都好，即係我其實話係咯，高學歷嘅人咧就唔會講呢句嘢，其實係好撚型噶嘛，其實佢係直接收皮噶嘛。但係某程度上，其實你冇贏到 argument 咯，你純粹叫 close up 咗呢 argument 咯。咁所以，但係如果你真係想要同佢真係要 argue 呢一樣嘢，你就會 argue 90% 嘅人有呢樣嘢，代唔代表嗰一樣嘢係唔好？咁然後大家先可以繼續個 argument 咯。我覺得咁，所以喺 Threads 嗰度見到嗰啲好型嘅言論，我覺得係痛快嘅，係覺得大快人心嘅，係因為我自己覺得，喂，我覺得學歷係有用噶，咁我所以有人串講呢句嘅人，我係應該贊同噶嘛。但係某程度上，我亦都唔覺得真係咁 witty 咯，我會覺得有少少，其實變咗兩個都喺度互相喺度屌你老母啫嘛。其實佢哋冇討論過任何嘢噶，係，但係媽個波罩你啊，係啊，但係其實有冇需要討論咧？同講呢啲言論嘅人？即係我 imagine 唔到有個人同我講話，因為全港有90%嘅人讀大學，所以讀大學就冇用。我可以點樣同佢討論落去？即係我要全港有90%，全港有10%嘅人飲水，所以飲水係冇用。我諗如果我要係認真同佢討論讀大學係咩一回事啊？定係屌你都戇鳩？我覺得我會係屌你都戇鳩嘅。我唔會同呢啲人討論。假設佢係你親戚咧，即係如果假設係好 close 親戚，你有個妹咁樣，跟住佢話讀大學冇用嘅，咁我就會。我就會認真係答佢咯。我認同 Bobby 咁講啊，但係我覺得如果你覺得冇需要同佢認真討論，都冇需要串鳩翻佢咯，你咪碌過就算咯。係，我覺得就碌過就算。係啦，即係所以我覺得串翻人都未必係一個好嘅風氣咯，即係串鳩一啲講白痴嘅人都未必係一個好嘅風氣咯，因為最尾嗰個人冇改變到任何嘢，然後你就純粹又喺翻因為你嗰個 comment 都好多人 like 噶嘛，咁嘅嘢即係你個同溫層，然後就對抗另外一個同溫層，但係其實大家都係冇講過任何嘢，就係互相屌你老母，你個波罩你咯，咁樣其實都冇意思，咁不如唔撚好應佢咯，即係你唔同意一個人，其實你唔應佢好過你講一句唔關事嘅嘢咯，我覺得，因為高學歷嘅人唔會講呢句嘢，呢句嘢都唔關事嘅，因為呢句嘢都係冇邏輯噶嘛。你點解高學歷嘅人就唔會話自己高學歷，或者高學歷嘅人就唔會話讀書冇用？其實呢個世界好多讀好多書嘅人都係話讀書冇撚用噶咯。咁所以我係咯，我純粹覺得你唔用同意一個人咪唔好應鳩佢咯，即係就算講啲垃圾，即係雖然我哋都依家應緊一啲人講啲戇鳩嘢啦，但我覺得我係嘗試喺佢邏輯度入手，而唔係純粹串鳩法。你個樣咁撚柒，點會有3個女朋友啦？即係如果我講呢句嘢，其實有啲人都會同意我噶嘛，但係我覺得呢樣嘢就冇意思咯。throw 啲 shade 咗你噶，係啊，Bobby 好嬲啊！我諗啲人都知講邊個噶啦。我哋要有 drama 咯，唔想 involve 喺任何 drama 入面，戴翻個頭盔先。係咯，不過而家呢個世界嘅
嘅宣傳就係咁樣噶啦。即係 any PR good PR，係啊，食白飯對你身體其實有害咁樣。呢啲 title 係最 flashy，所以係啊，有咩飲水不如飲呢樣啦咁樣。所以係咁咯。但係我覺得你宣傳一樣嘢，即係你個問題，你宣傳緊啲咩咯？如果宣傳嘅一樣嘢係真係啱嘅，其實我唔係好 care 你個方法噶。但係如果宣傳緊，即係個重點都係宣傳嗰樣嘢係啱定唔啱咯。即係如果佢係 Andrew Tate 嘅話，佢點宣傳都係錯嘅，我覺得。佢個目標係令你撳落去佢個 profile 聽多幾段 reels 嘅話，咁佢係成功。係啊，但係我覺得佢想好深咯，純粹我同意。所以你某程度上佢係成功嘅咯，只不過係我哋成功嘅取態或者想成功嘅方法唔同。咯，係啊，而且我哋都覺得呢一個成功方法譬如冇乜需要咯。但係站喺如果一個 completely neutral 冇道德價值嘅層面上面咁，it's a good PR。同埋其實好多人做 podcast 或者 create content 都係想出名或者想要 view 啫。其實可能佢哋未必諗到咁 deep，佢唔會走去同你分析你呢個邏輯係點樣，你有咩邏輯謬誤㗎嘛？佢純粹係講一句好 flashy 嘅嘢，跟住你撳入去睇，所以就好多人好中意講啲即係男女關係啊、情塔嘅 topic 咁樣，即係都冇話唔好嘅，戴翻個頭盔先。但係呢樣嘢就會最多人睇咯。我純粹覺得呢樣嘢聽啊。我純粹覺得呢個社會要 promote 呢樣嘢好，或者係我覺得好撚錯。我覺得作為一個人，我覺得作為我有講嘢會有3個人、5個人聽㗎，我覺得我講嘅每一句嘢都要對得住自己良心咯。如果講一句嘢為咗紅嘅話，我覺得自己一個好撚柒嘔心嘅，我係會望住塊鏡，我係對唔到自己㗎咯。因為我講啲我都唔信嘅。我今日同你講OK 啊，呢排啲人中意聽咧，就係話女性就係地底泥，或者依家中意聽男性就係地底泥，我就要講呢一句嘢。我講撚完之後，我紅撚咗，但係我都會覺得自己好撚柒咯。即係但係問題呢個世界好似就好多人都做緊呢一樣嘢咯，係咯。但係我自己我絕對睇唔撚順眼咯。我覺得呢啲係垃圾中嘅垃圾咯。即係呢個世界揾錢有好多途徑，但係你為咗出名而散播啲唔啱嘅，你係一個垃圾咯。你要知道自己個垃圾，你要知道自己賺嘅錢係因為自己做一個垃圾而得翻嚟咯。好似啲人咧賣嗰啲大頭奶粉咁樣咧，佢最尾都賺好多錢㗎。但係我要你知道，你賺翻嚟嘅錢係你害撚咗好多 BB， 令到佢有好多唔知病，最尾死鳩埋㗎咯。如果你咁你都賺得 OK 嘅，你都瞓得着覺嘅，咁你叻過我咯。但係我做唔出，我寧願賺唔到錢，我寧願唔紅，我寧願冇人聽到，我都唔想講一句係為咗紅而講嘢咯。但係呢個世界好多人都原來同我價值觀唔同噶咯，我覺得係一樣幾 shocking 嘅嘢咯，我諗。好，真係咁。好，今日講到呢度啦，個人要冷靜下先，我等陣去飲翻杯冰水，冷靜出去跑個步先，準備收屌鳩我哋嘅 DM。係冇錯，歡迎，係咯，如果大家中意聽嘅話，咁就Spotify、Apple Podcast 5星評分，然後心事信箱，然後 Instagram DM 我哋，咁就所有 platform 都存在嘅，咁我哋係咯，下次再見，拜拜，拜拜。